今日我試嘅喇叭，我已經拎住咗啦。哇，唔係好重啫，同埋唔係好大啫。不過個聲音就唔係啦。我哋先睇睇個樣。哇，嗱你睇下，呢個咧就係 Rayho Acoustic 嘅 X1，佢個聲音係非常之勁啊！Hello， 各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reeforsound.com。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咧就係呢個丹麥 Rayho Acoustic 咧 X1。咁啊，大家見到個 size 啦，好細啦。另外咧就係個腳架，但係腳架咧嗰種輕咧，正正就係配合翻佢個聲。即係話，如果你咧買呢個喇叭，你唔用翻腳架嘅話咧，個聲音咧就未能夠得到最好嘅發揮啦。咁在我角度睇咧，因為佢個樣係比較幼身啲同埋長啲，所以你坊間要買腳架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如果係買 Rayho 嘅書架咧，我都建議大家整翻個原廠腳架佢。OK， 2路低音反射式，反射好向前啊，非常之易擺。咁因為佢窄身，所以佢亦都非常之易擺。咁佢窄得嚟佢都唔算好深，咁所以咧其實佢都真係非常之易擺。單元咧就係呢個啦，咁係佢哋自己廠方自己研發。咁呢一個高音咧個能量咧就非常之高，而且個擴散係非常之廣闊，出嚟嘅聲音個線性好靚嘅，佢嗰個質感好好嘅，個失真好低。咁中低音咧就係呢一個ceramic， 咁咧就係呢個陶瓷單元嚟嘅。陶瓷咧就冇 tension 嘅，所以咧佢單元振膜咧係完全唔變形嘅。咁唔變形咧就完全唔失真啦。聲音非常高速，聲音嘅密度亦都非常之高。而佢嘅陶瓷單元咧亦都係經過特製嘅，就唔似一般嘅陶瓷單元咧，就例如話音壓大啲又話頂唔順，音壓勁啲又驚佢裂。佢嗰個陶瓷嘅單元咧，嗰個效能咧，佢係非常之襟頂嘅。咁所以咧，就你用嗰陣時咧，你係唔需要話好擔心，哇！而家陶瓷啊，就住啊，人聲都唔敢開大聲，唔會有呢個問題啊。後面相當之簡單啦，後面簡單到我都唔知點形容啦。後面就乜都冇，得個 binding post 嘅啫。但係要留意一樣嘢咧，就係咧，佢嘅設計咧就係俾你淨係用焦插嘅啫。咁你如果係用叉嘅喇叭線嘅話咧，你可能要加個 converter 啦。擺位啦，嗱，你可以唔信佢嘅，我亦都試過。唔係跟佢嘅方法擺翻喺呢兩個位度嚇，咁啲聲音係唔啱㗎。跟翻佢玩法咧，的確係乾好多。點擺咧？即係有咁闊擺咁闊。嗱，一般喇叭咧，如果佢中音或者高音嘅覆蓋面唔夠嘅話咧，你將佢擺得太闊咧，佢嘅結像咧就唔夠清楚，唔夠 solid。呢對 Rayho 咧就係因為咧佢嗰個中高音咧個擴散力非常高，個密度非常高，所以咧即使你擺到好闊咧，中壓結像都係好 sharp 同埋好清楚嘅。呢個房間嘅闊度就係14尺半，咁基本上我都可以擺到去咧貼近牆壁，大概1尺多啲嘅啫，拉到好前，拉前啲，跟住就大 toe in。呢個擺法其實幾好噶，點解咧？因為拉得咁闊咧，其實你擺個喇叭咧，你擺前啲都唔會阻住你地方啊嘛。聆聽距離比較淺嘅地方，你都會聽到一個好深嘅心場，好深嘅聲場。咁呢一個咧都幾好噶嚇。擴音機俾咩佢咧？咁嗱。我而家有3台擴音機，咁我3台我都會簡單播下嘅。播完之後咧，我就會同大家講下個聲啦。咁我而家咩都假，聽下聲先啦。
原來咧丹麥人咧就唔係讀 Raiho 嘅，讀 Raiho，OK，佢係有非常之靚嘅聲場，係非常之靚嘅嗰個聲場咧，嗰個闊度、深度同埋上下嗰個 dimension 你都聽得好清楚，咁係絕對可以聽到一個比你視覺見到更加闊深高嘅聲場。玩 Hi-Fi 以假亂真嘅其中一個最高境界係好過癮嘅一回事，即係佢每一件頭咧都係有邊嘅。咁如果你聽一啲佢最簡單，例如聽我試嗰陣時最多嘅就係試室樂啦。試啲弦樂啦，試啲管弦樂啦，或者係試啲 acoustic 嗰啲嘢咧，哇！其實每一件嘢咧都真係定過台又咁樣動咗喺一個你摸得到咁嘅感覺嘅空間度。現場嗰啲演唱會嘅錄音啊，嗰啲咧一直就覺得哇，點解真得咁緊要嘅咁樣？好啦，咁啊跟住就下一步就要講佢個 tonal balance 啦。如果你眯埋眼嘅話，我諗你係絕對唔知道個喇叭係咁細嘅箱體。因為佢個能量感咧，特別係講緊低頻咧，係有一個細座地咁樣嘅效能嘅，同埋因為佢個 ceramic 嘅中低音咧，的確咧係非常之低失真啊，所以咧嗰個密度係高到不得了。而一般以往可能你聽到話ceramic 會唔會啲聲太快啦，冇乜聲尾咧？佢呢個 ceramic 係冇嘅，佢呢個 ceramic 咧係嗰啲second harmonic 啊、聲尾啊、細節咁啲殘響啊嗰啲咧，全部聽得一清二楚。咁亦都因為咁咧，你唔會覺得佢薄聲，一種通透同埋中性咧係好好聽嘅。我係聽咗好耐呢一對喇叭，我係有啲唔係好想還。試完話正又買，真係唔得掂啊！咁低頻嗰個量咧，的確係唔會話做到一啲好大口徑低音啊嗰種誇張感嘅。但係嗰個低頻嘅下潛力同埋嗰個低頻嘅質素係非常之高。咁最後就係究竟佢難唔難推咧？因為佢始終都係 ceramic 啦，咁所以咧個 damping 講緊嘅 damping 咧係稍為高啲咧係好啲。咁事關其實設計呢個喇叭嘅設計師 Michael Brosnan 咧，其實亦都係同一時間佢會為咗呢個喇叭就設計咗擴音機嘅。咁個擴音機都係 Class DM 嚟嘅，係一啲比較自然通透同埋高 damping。咁所以呢一個喇叭咧非常之夾 Class D 嘅 M 嘅。其實我夾咗4套嘅，咁Marantz 啦、BMC 啦，同埋呢個 Carry Audio 之外咧，其實我亦都夾咗 Lindorf 嘅 report 咧，就會喺 Lindorf 嘅片裏面出啦。事實上好多喇叭去到今時今日啦，其實都唔係太啱撈呢個 Class DM， 但係呢個 Raiho Acoustic 嘅喇叭非常之啱夾Class DM， 佢係同你夾緊一個 Class ABM 咧係幾乎冇分別嘅。擴音機個功率唔需要好高咁亦都已經可以駕馭得非常之好啦。咁但係嗰啲功率係必須要雅有質素。如果你即係俾一個太普通嘅 M 咧，就唔係太好。真係唔可以擺到咁大對喇叭，但係又希望有坐地嗰種規模感嘅話咧，呢一對喇叭係應該我過去呢一年試咁多對書架喇叭唯一一對係可以做到有書架嘅嗰種精緻定位，同埋個喇叭完全隱形之外，又可以做到有坐地，當然係細坐地啦，細坐地嗰種規模感氣勢。咁如果有興趣聽嘅，就記得上去呢個標誌音響嗰度聽下啦。咁標誌音響稍後會有個新 showroom 嘅，咁到時我再介紹啦。今日同大家介紹丹麥 Raiho Acoustic 嘅X1嘅2路書架喇叭就介紹到呢度為止啦。咁中意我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未訂閱我 channel 嘅就訂閱啦。訂閱咗之後有個鐘仔撳着咗之後，就我有新片嗰陣時你會收到通知噶啦。咁就下次再同大家介紹其他嘅喇叭。